咁啊，如果要講估你唔到咧，呢兩款嘅價錢真係估你唔到啦，99蚊款交翻個朋友咧。Hello everybody 嗱，黃無線還餅計劃貓狗特工隊官圖更新啦。咁啊，我冇記錯嘅話咧，呢兩款對上一次咧應該係上年更新嘅資料啦。咁啊，雖然無影展啊成日見到佢哋，咁啊產品配套方面咧，呢度用咗哈二旗嚟做個示例啦。首先都係有兩隻素體啦，一隻企嘅，一隻坐嘅。咁啊，呢次嘅產品地台都係大鐵嘅，然後站姿嘅素體啦，機體嘅雙腳啦，同埋支架都可以裝磁石去企喺度嘅。咁啊，哈二旗啲輸出係基本靠手臂上呢隻巨型揸鉗器同埋呢個金剛破需求啦。咁啊，另外透換件有隻吊鈎嘅。咁啊，另外仲有呢個拆字牌同埋追兩眼嘅小拖車，話呢部車仔我都可以玩一日啦。咁啊，另一款咧可樂機大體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咁不過佢咧就會有替換手型同埋呢個武器裝備啦。咁啊，當然啦，留意咗咁耐啲老細咧，咁啊最關心肯定係幾時出貨啊，同埋賣幾錢啊。咁所以出貨時間係明年嘅第一季度，哇好波啊！過年前出唔到啊，等於要到3月份啦。咁啊，然之後咧，價錢一開始就已經講過啦，99蚊台交個朋友啊，不過目前仲未知佢包唔包郵喎。咁啊，影子模型有車上啊，咁多位，好啦，呢期分享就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